Hello，我係樂苗，而家就等我帶你去睇下小朋友返學係點樣㗎啦。返學第一日，爹哋媽咪會陪我一齊玩玩具，仲會一齊玩彩虹傘遊戲添。為咗保持校園衛生，出入學校嘅時候要更換波鞋，除完鞋仔仲要學習擺返入鞋櫃㗎。洗完手之後，我哋仲要拎抹手紙抹乾雙手，之後記得要將佢掉入垃圾桶。玩完玩具之後，我哋仲識得放返入玩具櫃添。搬好張凳，準備上堂啦！玩完嘅沙錘，老師話要收拾放返入籃度。每日上堂之前，老師都會同我哋點名㗎。而家我哋仲會開始培養閱讀嘅習慣。咦？老師拎住個公仔做乜嘢呢？原來係故事時間啊！老師講故事真係好好聽，好精彩，好吸引㗎，仲會同我哋玩吹波波、傳波波。Uncle Paul 仲會透過唱遊教我哋學英文，活動真係好豐富有趣呀！仲有，我仲會學識自己飲水、食飯同埋擺餐盤添。最開心就係同老師同埋同朋友仔一齊玩啦！多謝老師幫我哋記錄同埋分享呢啲咁美好嘅時光，耶！